日音樂通世界，好開心可以邀請到 Priscilla 陳慧嫻出現嘅。你好 ，Hello Terence 你好。Priscilla 咧就推出新專輯啦。呢一張新專輯咧嘅意思咧就係有蛻變啦，同埋有進化嘅，就係叫做 Evolve 嘅呢一張專輯啦。咁啊，其實咧 Priscilla 就重新演繹咗你以前嘅歌曲啦，就加上重新嘅編曲。對於一啲年輕嘅樂迷嚟講，其實都係一啲係新歌嚟嘅，就唔算係重新舊歌演繹啦，啱唔啱咧？其實今次我嘅其中一個要做呢個碟嘅元素嘅理由，都係想將我嘅歌介紹俾一啲比較年輕啲嘅朋友咯，可以聽咯。我一直以嚟都有聽 Priscilla 嘅歌嘅，多謝。其實咧好多歌都好好聽嘅，但係真係要揀10隻歌出嚟係好有難度嘅喎，點樣去取捨咧？嗱，最初我自己咧都有份揀嘅，但係揀咗出嚟咧，通常都俾人放咗出去，因為咧都我會揀一啲咧，即係可能係 second plug third plug 嘅歌，即係我自己哇好中意，但係咧就永世啲人都唔會攞嚟 plug 嘅，即係唱片公司唔會攞嚟 plug，但我覺得嗰個真係好正嘅咁樣嗰啲咯。咁但係後尾就即係佢哋 reject 咗之後咧，咁我就其實我就好啦，咁你哋揀啦咁樣，咁交俾監製咁佢揀，咁佢就揀咗呢10隻歌出嚟，咁啊問我冇問題嘅，我冇問題嘅，不過咧你咧就每一首歌，因為係咁經典嘅歌啊，你揀即嘅嗰10首歌出嚟都係大家都好耳熟能詳嘅歌，咁我話你一定要喺嗰個做呢一個編曲上面咧，你一定要俾到我一個感覺，要係帶領到我去唱到有唔同嘅風格出嚟，唔同嘅 mood 出嚟，即係令到我，因為我係好受個編曲而帶動嘅。其實我個人係咯，咁所以每一次我都話你每一首歌你要做一個 demo 俾我聽先。咁我覺得咦有新意，或者係我覺得咦呢隻歌令到我有諗到有唔同嘅唱法，咁樣我就 approve 咯。喺呢一個過程裏邊用咗幾耐時間去真係逐首歌去，其實好快，因為Joseph 啱啱嗰期又咁好彩佢得閒啦，同埋唱片公司又話催佢啦，咁但係咁佢咧又即係累積咗經驗啦，佢啱佢第一隻同我做 By Heart 就未人好熟 Hi-Fi 碟，第二隻佢做咗盧冠廷嘅唱片，咁佢就識咗好多 Hi-Fi 碟點樣去做，咁所以佢今次喺揀歌啊方面啊，同埋即係佢去識咗好多其他嘅 arrangers 方面啊，咁樣佢就變咗佢就好快咯。每一隻歌佢都其實有同個 arranger 啦一齊喺度鬥下，即係鬥下應該係點樣去做。到我聽到個 demo 嘅時候咧，其實可能佢已經係改咗3-4次噶啦，係啊。咁但係其實佢都好密啊，即係我好快今晚黑應承咗做呢個 project， 就聽日咧佢就已經係去揀晒啲歌出嚟，後日佢就已經 OK 之後就俾晒唔同嘅，因為今次趕，咁所以咧同埋啲 arrangers 咧就唔係個個都好得閒，咁所以咧今次又用咗好多唔同嘅，有7個咁多，因為多 arrangers， 所以佢哋咪交歌會快啊嘛，係啦，就唔使一個人。係啦，咁樣咯。今個禮拜1連4日咧都會有 Priscilla 陳慧嫻加上佢嘅全新專輯出現，啱啱聽過嘅有佢嘅主打作品，歌名叫做 Jola Taxi。但我想問下係咩原因驅使咗 Priscilla 即係隔咗超過10年嘅時間啦，去再推出一張新專輯，而係選擇咗係以 Hi-Fi 發燒碟啦，去重新演繹自己嘅作品，而唔係去錄一啲嘅新歌咧？其實我一路咧都係想錄，即係我都好想去做新歌嘅。咁但係喺呢2年咧，即係我簽翻唱片公司之後咧，我都一路喺度收緊歌。咁但係就冇一隻歌令到我覺得佢真係好標青，或者令到我覺得哇好感動啊，好特別咁樣樣，令到我好想去唱佢咁樣樣咯。咁如果嗰啲歌係so即係 OK 啦咁樣，咁我唔知道有咩原因？係啦，有咩原因要去唱佢咯？咁你覺得係咩原因導致到即係收歌？陳慧嫻收歌大把音樂人會交歌噶啦，即係點解喺芸芸嘅作品裏面都揀唔到一個你覺得係自己滿意嘅歌嚟做新歌？我覺得現在嘅歌咧，其實基本上我都唔係好容易會揀到一隻歌，我自己真係覺得哇呢隻歌真係必勝咯，或者係可以能夠好似以前嘅歌可以去到一個咁大 hit 嘅程度咯。咁係好難，即係真係好難嘅啫。好多時候我上去 iTunes 啊、KKBox 去聽一啲新嘅歌咧，其實我都唔係話真係咁揾到有啲我自己真係覺得真係哇喂，真係好正喎呢隻歌咁樣咯。即係譬如你近呢幾年啦，你講啦，即係我自己會好中意嘅歌咁，即係
譬如月亮雪咁樣樣，哇！我覺得好有情懷，我一聽我就已經好中意呢一隻歌，哇！係即係好有情懷，好有意境，好令到我感動，嗰種感動仲要係心急嘅嗰種嘅傷感咁樣。譬如你話快歌嚟講，咁我又覺得真係，咦？近期呢幾年我都係覺得，好似都係阿 Sammy 嗰隻 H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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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嗰隻歌咯，即係覺得係比較好啲咯，又或者係欣宜嗰隻你受夠了嗎咁樣樣，我覺得都幾好。咁跟住到可能阿 Juno 最近嘅嗰啲啦，羅生門啊，或者佢同莫文蔚合唱嗰啲啊，咁我覺得都幾好。但係其實我又真係唔係覺得真係好似以前嗰啲歌咁容易，即係咁多都會係中，即係個個都即係覺得咁好，係啦，咁好聽咁樣樣咯。咦？呢個會係音樂人或者歌手青黃不接，一定係其實樂迷聽歌嗰個風格唔同，都導致到呢個情況出現咧？你覺得？我都有問過人研究過嘅，咁有啲人就認為而家嘅歌咧唔興 melody 噶啦，咁樣，即係唔係聽 melody 嘅。而家嘅歌冇咁耐聽噶，即係你可能聽完一兩次你覺得好聽，但係再聽3、4次你會覺得好厭噶啦。係啦，同埋佢哋話而家嗰啲歌咧，其實因為我成日都話我要即係啲旋律好靚，佢而家啲歌咧唔係咁注重旋律啊，咁我唔知係注重咩啦吓，咁唔係咁注重旋律嘅，咁同埋有啲人咧又會即係會認為，即係譬如我哋個年代，譬如我哋講翻同啲監製啊研究翻啊，咁都覺得其實有可能嗰啲音符嗰啲 combination 咧最好聽嘅嗰啲 melody 已經用晒啦，係咪？你喺度讀你咪發蘇啦13個音。咁你個 combination 即係可能真係最好聽嗰啲，可能已經係用晒咯。我唔知係唔係啊，但係即係都有咁嘅可能性嘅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咁點解我要唱 Hi-Fi 碟咧？咁其實咁我走翻出嚟唱歌 ，OK， 即係我自己係我自己想翻嚟，我覺得我係應該再喺香港出唱片，再要開演唱會啦。咁即係我自己嘅心，即係我自己想咁樣去做嘅。咁所以就。我就唱片公司就會即係會同我哋講啦，即係會同我講啦，即係其實現在喺個市面上買碟嘅人只有2批，一批就係 Hi-Fi 友，另外一批咧就係比較後生啲嘅一啲嘅歌迷。咁譬如你唱片公司簽翻嚟嘅時候，你都唔想話你冚唪唥都做一啲好理想嘅嘢啊，又或者係做一啲唔可能好賣錢嘅歌，咁令到公司去蝕本噶嘛。咁基本上現在唱片行業都已經係夕陽工業啦，已經係冇乜人買唱片啦。咁所以即係呢樣嘢我都會係一定有一個商業元素要去考慮啦。即係所以我會係有 Hi-Fi 碟呢回事嘅出現啦。另外就係我亦都想挑戰下我自己出我呢一隻嘅唱片。咁我嘅歌其實係8、90年代嘅，即係我而家我揀嘅嗰扎啦。8、90年代一啲嘅經典歌，咁佢梗有佢嗰陣馀啊嘛，即係80年代嗰陣馀啦。咁我就覺得即係都有少少舊啊。即係舊舊地嘅嗰種馀，咁我就想喺一啲即係咁好嘅 melody 裏邊，我可唔可以將佢令到佢係現代感，有現代感咧一啲咧，咁就可以再介紹俾一啲嘅年輕啲嘅樂迷聽啦，又或者係即係我嘅歌迷啊，咁可以都會係唔使話啊聽嚟聽去都係嗰個版，或者都會聽下一啲新嘅唔同嘅嘢啦，同埋我都想有陣時你唱得多咧，你都會有陣時有啲攰，有啲厭啦，噔噔噔噔噔噔噔，擘開口就喺度唱咁即係都會即係好 enjoy 嗰個過程去挑戰一啲嘅新嘅 arrangement， 同埋佢再令到我去愛上嗰隻歌，而佢會令到我有第二種感覺，去再去演繹點樣嘅唔同嘅腔口去演繹呢一啲嘅歌咁咯。其實呢個係有一種即係一種好好玩嘅成分喺入邊咯。陳慧嫻重新演繹自己嘅作品，歌名叫做 Jola Taxi。我知道呢一個過程裏邊對於 Priscilla 嚟講絕對係一個挑戰，嗰個腔口啊或者去演繹甚至乎 phrasing 方面都要同過往好唔同啊嘛，係啦，所以係要喺呢個歌詞裏面 drop 低晒 notes 噶嘛。係啊，後面即係要點樣咧？呢個歌啊呢度呢
呢隻字咧要早啲，呢句要後啲。有啲要前啲咁樣樣咯，即係有啲要搶版咁樣樣咯，即係同以前有陣時有啲嘢，即係你除咗靠個腔口之外，有陣時你要靠個 phrasing 唔同，咁樣去令到嗰隻歌有唔同嘅感覺咯，即係唔係話下下都係或者即係同以前嗰個一模一樣咁樣樣去唱法咁樣咯。不過經過咗呢一段時間去沉澱咗個人啦，真係抽離咗冇唱呢啲嘅經典嘅歌曲，今次再去唱，除咗個 arrangement 幫到你帶你再去入翻呢一隻歌之外，俾你有啲乜嘢新嘅體會啊？其實我覺得係嗰個 arrangement 咧，真係嗰個最重要嘅元素咯。其實咧佢好多隻歌咧，你都唔知道係嗰隻歌嚟嘅，即係佢一入你都唔知道。即係佢嗰個 intro 咧，你唔知係嗰一隻歌嚟嘅，佢會令到我真係有嗰種感覺啊，係好新鮮，同埋嗰個體會啊。譬如話譬如 Jolo Taxi 咁樣樣啦嚟計啦吓，你哋聽過最多嘅。咁我今次係揾咗我唔識啊 Enrico 嘅，從來都咁就 Joseph 去介紹佢俾我識啦。佢覺得佢好有 talent 嘅，咁所以今次我都覺得佢好叻，就係因為 Jolo Taxi。一路都好係 Cha-Cha 嘅版，咁呢個 Cha-Cha 咧，其實對我嚟講咧，我覺得係有少少舊啊，因為始終 Cha-Cha 都係好似已經我老豆跳嗰啲舞咁樣，咁咧我就從來我都好希望咧演唱會可以唱到唔好再要我跳 Cha-Cha 啦咁樣，咁但係從來咧我唔知點解啲人演唱會嗰啲監製或者係 band leader 佢哋 music director 佢哋都話唔得啊 Cha-Cha 始終搞唔到都係要係咁樣樣咯咁樣，咁但係今次Enrico 俾我聽呢隻歌嘅時候咧，我就講哇係完全可以改變晒啊！我唔使再係激起把聲，好似個靚妹去唱呢隻歌咁啦。咁佢俾翻一個啱而家我嘅呢個年紀，同埋我而家呢個嘅我咯，同埋我而家可以唱翻我現在嘅聲音啦 ，feminine 一啲，女性化一啲 ，sexy 少少嘅方法去唱呢一首歌，又唔使再唱 Cha-Cha 啦咁樣。咁同埋譬如歸來吧咁樣，今次我搞呢一個用一個民族方法去做一隻殺頂頂 feel， 有殺頂頂 feel 嘅呢一種，哇！即係你廣東歌係冇呢啲嘢咯。咁我同 Joseph 兩個都好興奮啊！即係呢一隻歌做一隻咁樣嘅歌，同埋即係真係對我哋嚟講係喺度玩咯。咁唱嗰個方法咯，即係點樣去揣摩咧呢隻歌？其實用咗好多方法，覺得都唔好聽嘅，都唔夾個音樂啊咁樣。到最後真係，我就話喂，不如試下咁啦。咁我就唱到就係好繞啊，因為好繞啊，好迷啊咁樣樣。跟住我就諗起阿 Joseph， 佢係好叻咧嗰種mixing 啊，即係嗰種混音啊。我諗起佢嗰種技巧啦吓，再去襯埋我嗰種唱法咧，就出嚟嗰種效果咧，就係正正就係我想要嘅嗰種好繞嘅一啲嘢咯，咁到最後同埋入邊有嗰種嗰啲唱嗰啲 world music 或者係民族歌曲殺頂頂 feel 嗰啲咁嗰啲咧，我話 Joseph 你唔好俾第二個搵啲 chorus 嚟唱咗佢，我一定要自己去唱咗佢，因為我想挑戰呢樣嘢啊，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得啊咁樣，咁所以留翻俾我唱，嗰晚黑嗌到我抽筋，即係喺呢一個成個 project 裏邊嗰個體會就係，即係我自己原來有好多方面嘅唱法其實係可以得嘅，但係你如果再俾翻我固有嘅嗰種嘅風格嘅歌俾我咧，就唔得啦，我就一樣係咁會唱翻。咁但係如果你俾一啲新嘅品種嘅歌俾我，或者新嘅 arrangement 咧，我就可以去跳出我自己嘅框框咯。咁即係現在即係Joseph 都覺得其實我可以去挑戰到好多唔同類型嘅歌咯。聽日同一時間繼續會有 Priscilla 陳慧嫻出現喺音樂通世界。似乎上咗癮喎，今次喺呢一張專輯裏邊，唔同類型嘅音樂風格令到 Priscilla 即係好想咩都試下咁樣。係啊，即係喺我能力範圍，即係我覺得係我把聲係能夠做得到嘅嗰啲嘢咯。即係我都想即係去試下，同埋有啲唔同。即係我喺過去嘅幾年咧，好多時候我喺內地咧工作咧，咁我會接觸到好多唔同品種嘅歌手啊，真係有民族 feel 嘅，有民謠 feel 嘅，有校園 feel 嘅，有 rock feel 嘅，咁變咗即係俾我見識咗好多嘢，咁令到我真係會覺得即係有好多品種嘅音樂，其實我自己都可以嘗試咯。Priscilla 啱啱講過，好明顯呢一件事就係學海無涯嚟嘅，即係 even
Priscilla 係一個咁有經驗嘅歌手，即係都會去不停去嘗試去學同埋去接觸。相對你自己會唔會覺得話啊，而家好似後一輩嘅歌手冇呢一種 passion 去做呢件事咧？其實佢哋都好嘗試嘅，不過我覺得有好多都其實有陣時係俾個唱片公司限制咗啦，我唔知即係唔知係咪咁樣咧？即係唱片公司希望始終都係一種好 commercial 嘅嘢啦。其實你話如果係一種民族歌啊，沙丁丁你叫我唱，如果係一隻新嘅歌咧，未必會有人會受噶嘛。即係香港嘅 market 即係未必會有人會受嘅。但係你擺喺一隻翻唱你自己嘅歌，再去搞一個新搞作咧，就有唔同咁樣嘅聽法。咁其實我覺得其實啲歌手其實我覺得而家即係新一輩嗰啲，其實佢哋都有好有自己嘅諗法嘅。我覺得，因為以我所知道嘅，我同唱片公司高層傾嘅，我話而家你哋簽新人咧，即係佢哋係點？你有冇限制？其實佢哋又話佢哋冇限制嘅，即係其實好多歌手同佢傾，即係好多個人我要咁樣樣，我要咁，我要咁樣，我要咁樣樣，我想咁樣樣去做咁樣樣嘅。我諗其實有好多人係好有嗰個熱誠去做音樂嘅，咁就但係咪冚唪唥都即係俾電台劈中，或者電台會中意攞佢出嚟去 plug 咧？咁我又唔知啦吓。咁同埋其實喺香港而家即係我講過話，香港嘅樂壇現在係夕陽工業咁樣樣啦，即係冇咩人買唱片，變咗有陣時會做唱片嘅人有少少氣餒咯，因為好有心機去做咗出嚟嘅嘢，咁但係又真係又唔係咁多人去有共鳴啊，咁樣樣咯，變咗我都係做翻啲穩陣嘢啦。似乎 Priscilla 嚟緊會唔會都係話，都係會偏向咗去做翻發燒專輯多啲咧？即係譬如站在唱片公司立場，一定會有保證啦。咁站在 Priscilla 嘅立場就可能，因為其實太多好聽嘅歌未揀出嚟再錄過，會唔會都係偏向呢一方面多？我真係好想，其實呢2年我都係不停咁樣收到新嘅歌。其實我自己嘅心裏邊呢，我都好希望，即係我梗係再有屬於我自己新嘅歌啦。咁亦都好多歌迷亦都好希望聽到新嘅歌，唔係淨係聽到發燒碟，唔係嘅，即係其實我跟住落嚟，我係希望係做新歌嘅，係啦，我好希望真係，其實呢啲要講緣分咯，真係我即係時候係咪到咧？即係我幾時會得到呢隻歌咧，一隻咁好嘅歌咧，咁樣咯，即係話唔好再講話成隻專輯啦，係咪？即係你一隻 single 或者1-2隻歌咁樣樣，我都希望可以做到一啲，即係做到新歌咯。Priscilla 自己覺得成張專輯你自己最滿意嘅會係邊一隻歌曲咧？咁多樣嘢咁啊，我真係歸來吧。係啊，即係我覺得係真係好 interesting 咯，同埋即係好多人咧都會即係聽到咧，佢哋都會覺得好有新鮮感，尤其是發生喺我身上啦，同埋發生喺今日嘅樂壇身上啦，即係都會係有一種新鮮感喺度咯。會唔會有時就係覺得其實主要可能係個 market 比較細，大家嘅接受能力唔係太強，咁所以先至令到真係要大家會認同呢一位歌手嘅唱功去演繹呢類型大家好少接觸到嘅音樂，先至會可能係㗎，可能係嘅。同埋我諗即係譬如好似我呢啲咁，然之後即係都唱咗好多年嗰一種嘅 commercial 好大眾化嘅歌之後，咁人哋都會渴望下有冇一啲唔同嘅嘢聽咯。冇人咁試嘅，即係可能你話揾一啲後輩嘅歌手突然之間唱隻咁 world music 嘅歌，即係分分鐘驚弊啦，唱片公司會唔會鬧咧？同埋唔知有啲人聽咗會有冇感覺嘅咧，咁樣樣咯，係啊。咁但係對於我嚟講，我其實即係如果我跟住落嚟我要做2隻新歌，我一定會揀一隻歌咧係要好特別，即係特別嘅，即係唔係平時會聽到嘅歌。咁跟住一隻咧就係要真係旋律好好聽嘅，好有情懷嘅歌。咁樣即係我一定會係好想去嘗試一啲即係新啲嘅嘢咯。咁但係一定要跟住落嚟，一定要有一隻比較 commercial 啲，同埋係比較旋律會靚嘅嘢去播，即係要跟住要 follow up 就係一啲咁嘅嘢咯。即係你唔可以話真係靠一啲即係好特別，但係咁跟住特別完咁啊，跟住係咩咧咁樣咯？係咯。希望咧 Priscilla 盡快可以揾到呢一隻屬於你自己嘅全新作品啦，係啦，亦都希望你呢一張嘅 HiFi 專輯咧可以大賣，同埋出年嘅演唱會咧就係非常之好咧。多謝，唔該晒，thank you。1連4日 Priscilla 陳慧嫻同埋佢嘅全新專輯 Evolve 嘅訪問呢就告一段落啦。啱啱聽過有收錄喺專輯裏面嘅其中一首作品，歌名叫做 Jola Taxi。